今日揾到件百里晚焗油嘅蛋架俾大家睇睇，簡單執句靚包入邊就得㗎啦，百里晚去攞得低㗎啦。嗱，個呢件屋呢，坦白講入唔到車，但係呢好過買水晚鋪。有一個天階位置，呢、個天階係我嚟嘅好大嘅一個位置㗎啦。門口呢就呢度入嚟，呢個位置可係自己用賣嘅，入唔到車。不過入冇車呢就好方便，呢度喺倫教嘅正面位置，交通便利，一出去買嘢食嘢全部都有嘅。呢度一個天，咁之前業主有翻新過貼晒磚嘅，簡單執就可以住㗎啦。呢度有間房，一樓嘅房，唯一間喺呢邊。嗱，我哋咁就去睇喺呢個位置嘅啫。呢邊咧就係嗰個廚房嘅位置啦，咁都好大嘅。走，我哋上到2樓睇睇。2樓咧可以設計3個房，呢度有間，咁咧就冇着燈暗啲。呢個偏廳嘅位置可以自己用嚟擺嘢嘅，咁左右呢邊都有空間。呢度有間房，呢間房好闊落㗎啦，兩邊採光。另外有間房喺呢度，啲空咗冇住啊，咁所以呢就過嚟睇呢就有啲亂嘅。呢度有間房，呢間房有個陽台，幾舒服嘅。就上邊睇睇3樓。3樓呢就係咗個大平台。呢間屋呢一共有4間房間啊，適合普通家庭住 OK 嘅。百里晚